當我哋香港嘅獅子銀行咧，即係俾我一個嘅觀念咧，就係去到世界各地咧，見到佢咧好放心，即係有種歸屬感，好安心，同埋咧成日咧覺得咧自己張卡一定撳到錢嘅喺嗰度，撳到真係撳到嘅。咁啊，而家嗰個人事變遷都幾大喎。係啊，哇！真係好大。首先個主席郭林咧就走咗去從政啦，好似話唔知去做英國外交嗰方面嘅工作啦。咁跟住咧，呢個行政總裁郭林啦，哇！唔係郭林，唔係行政總裁就紀勤啦。紀勤咧就最近咧就話辭職喎，咁啊已經獲得證實。咁啊，但係咧就個 rumor 就係咁嘅，就話因為咧佢想做主席，董事局唔俾佢做，咁啊辭職走人。咁點知董事局批喎？嗱，當然啦，我就唔知道紀勤點樣諗法。不過咧，我就引用佢呢個 case 咧，就作為一個即係辦公室裏面從表面證據睇啫嚇，即係佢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咁噶啦，即係話咧佢會利用辭職嚟作為一個爭取咧一個 promotion 嘅機會。咁其實佢唔係想辭職嘅，可能係咁嘅即係唔係想辭嘅。咁就諗住，公司啊冇咗我唔得啊。咁如果我想再上一層樓，用呢個作為手段啦。就算佢唔俾我做主席，都起碼加翻個30%薪金先留我喺度啊。咁嗱，但係咧呢一樣嘢咧，嗱紀勤係咪咁我唔知。但係如果你係紀勤咧，作為一個行政總裁，再上去一級叫做主席咧，咁咧就另當別論，即係用呢個手段咧另當別論。但係如果你咧係一個中層嘅話咧，你諗住用呢個手段嚟再升一級咧，其實好高危嘅，好高危。點解咧？其實中層就有好多人嘅。第一，第二咧就係話，就算今次俾你得逞嘅話咧，呢個喺老闆咧，即係做得你老闆咧，你真係唔好當佢傻仔。真係咧，好多老闆咧，其實坐得呢個位咧，就係有佢嘅道理所在，即係除非係二世祖啊。咁所以咧喺佢嘅腦海裏面咧，就已經有個叫做記錄啦。呢個人係咁嘅，你估有冇人咧中意俾人哋捏住個喉嚨嘅咧？喐下反台喎！你估有冇人會中意自己俾人挾持住嘅咧？唔會啦，梗係唔會啦。咁但係今次如果就算俾你得逞係點解咧？因為佢未有準備。咁就都有準備嘅時候咧，佢就會踢你出局。咁所以咧，我哋成日話咧，用呢啲咁嘅所謂辭職呢啲嘅手段去爭取喺公司裏面嘅一啲嘅即係升職嘅機會咧，係愚不可及嘅事。咁點樣先可以即係較為恰當嘅升職方法咧？咁即係當然啦，你可以係反映出你對呢個職位嗰個嘅意欲嘅。呢個係我覺得係喺即係一般嘅老闆嚟講咧，都係即係。表達你嘅上進心表達你嘅上進心都係 positive 嘅，即係你話，譬如話有一個空缺，我出去進修咗啦。呢個咧點解我進修咧？其實咧就我進修一個管理學啊。點解咧？因為我諗住將來做管理嘅，即係俾老細見到先咁。一開始就話俾佢聽，我其實係諗住想坐嗰個位嘅，我會一步一步憑住自己實力上。但係就千祈唔好似而家啲80後咁喎，一見工嗰日就話我幾時可以坐你個位咁，即係嗰啲真係又嚇死人。係啦，咁呢個一步一步嚟嚇。你頭先講得啱嘅，即係其實80後好或者係即係年青嘅一代咧，當然唔係講晒所有啦嚇，即係話我哋嗰個年代都會有一啲咁嘅人咧，就係話想一步登天啦，呢個任務。另外一步咧就唔好咧，就係話完全冇好似野心咁樣樣咧，即係覺得叫做隱沒啊，即係唔表達自己嘅時候咧，咁呢一樣又唔好嘅。但係你個心係想 promotion 嘅喎，即係你想有升職嘅喎咁樣，咁呢個又唔好嘅，即係你要表達。但係呢個表達嘅當然有一啲技巧，就唔會係俾人覺得你係野心勃勃啊，即係或者叫做太過急進啊咁樣。咁但係好似紀勤咁樣樣咧，我覺得就係絕對係可以將佢就唔需要辭職嘅，即係話作為一個 candidate 去爭取一個咁嘅位置咯。嗱，我最近咧就訪問咗即係黃東勝啦，即係匯豐銀行嘅，佢係咪好似亞太區定咩？佢係好高級啊，執行董事。係啦，咁就都我提過一樣嘢幾有趣喎。我覺得美國文化嘅公司，因為佢打過幾間銀行啦，做好高級嘅職員。咁第一間佢係美國銀行嚟嘅，咁跟住而家你即係好明顯啦，匯豐係一間即係英資嘅銀行啦嚇。OK，咁但係咧我哋講啦，香港式嘅管理咧，又即係三種公司嗰個文化好唔同啊！例如如果紀勤咧，佢喺美國公司可能行得通喎，掂嘅喎。哇，老細我炒你啊，魷魚啊，你唔升我職，咁即係美國人話哦咁啊，咁咪俾升啦咁。即係美國人係咁樣啊，好隨便，你肯提出訴求就得㗎啦。咁英式就唔係英式話咩啊？大我話咁啊，大我話咁我走啦咁啫啦。香港式咧。真係睇下邊個老闆喎，又真係佢喺英國讀書翻嚟定係美國讀書翻嚟？佢諗真啲啊！定係香港大學畢業咧，即係又唔同喎。如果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喺一啲所謂中資咧，千祈唔好用呢個手法。係啊，千祈唔好啊，千祈唔好死梗㗎。係啊，因為咧挑戰權威啊嘛。係啊，權威啦，呢個權威文化同埋
最緊要嘅就係啲權謀文化。唔係你睇黃金教就知啦，啊我給你就我給你，不過支持拿，呢個好緊要啊，係咪？我一定給你嘅，這是我給你嘅時候，你唔可以自己攞嘅，呢個係最緊要嘅情況。你暗示下自己唔知有冇機會，唔知有冇機會攞喎，咁就得啊！你唔好話暗示想攞啊，暗示想攞都死。哦，暗示都唔得，暗示想攞都死啊！你暗示下，即係我頭先嗰樣嘢，即係話你去同個老闆講就話有一個咁嘅空缺，我有咁嘅興趣都唔啱。都唔啱。暗示話唔知我有冇機會可以攞到咧？咁即係咁就得啦，呢夠謙卑啊嘛。呢咪奴才文化。唔係，真係嗱，奴才同謙卑係兩回事，你分清楚啊！即係你嗰隻狗係奴才咧，定係你嘅寵物咧？兩回事。主你俾你，如果係你嘅意願，你就俾我啦。咁其實我覺得香港係實在缺欠咗奴才文化嘅。嗱，如果係香港咧，即係一般嘅，即係香港企業好，或者係外資企業都好啦。其實較為穩陣嘅方式咧，就係俾你老闆見到你嘅上進心，即係一直以嚟俾佢見到佢上進心。同埋你做嘢實力係啦，你有表現嘅話，老細始終都會升你嘅。不過但係咧又要諗真嘅，點解老細會唔升你咧？有時又要留心，即係講嘢唔係一面倒，要補充下就話，有啲老細好衰喎，即係明知有實力就係唔升你。係點解啊？升咗你要加薪啊嘛，咁而家都做得到嘢啦，冇所謂啦。升個冇實力唔使加薪嘅。咁嗱，所以咧你又要諗下啦。如果你遇到咁嘅老細咧，你點樣盡忠職守咧，都係冇升職機會咧。咁不如早走早走啦。